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的天網蓋塵灰天幕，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。遺憾亦太多，分開時一聲不枉過，誰遠方懷念着最初，發覺十分秒暗藏背後躲。如若再觸碰之後，一切掠過，留着清晰的思緒片段零落，原物仿似這樣蒸發美國。出錯之後，清理罪過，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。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，逃避不出鑑定結果，沒錯。射死咗人啊！我嗰陣突然聽到啲 VV 聲，個耳仔好痛，連副眼鏡都整爛埋。我係讀緊調查科嘅 SIP 馬國英，唔該晒。我懷疑死者有可能係體內藏毒，喺個公文袋上邊有呢個簽名嘅痕跡。我哋都唔想 miss 任何一條線索，你哋根本就查錯晒。喺襲擊黃正雄嘅棒球棍上面揾到兩組指紋，一組係屬於死者，而另一組屬於 Madam Ma。所以我 Madam Ma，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，唔該晒。合作啊嘛，我就睇下你陣間點樣同我哋合作。你講唔該㗎。我知啊，不過佢而家係嫌疑犯啊嘛，咁梗係要審犯咁審佢㗎啦。點啊？係咪準備好同 Madam 入去啦？嗱，阿頭，陣間入到去咧，你就唔使同佢客氣嘅，有咁尖鋭得咁尖鋭，問到佢口啞啞咁啊啱晒啦。一於逼佢埋四個，要佢乜料都嘔晒出嚟。阿揼話，成件事 MB 要保密喎，佢唔使咩得嘛，攞佢藉口我嚟做擋箭牌咩都唔講，所以成個問話過程我唔使入去，亦都唔需要錄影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你哋可以瞌埋眼唞唞咯。今日我哋關於黃正雄被殺案有啲問題想揾你幫幫手。你知道鑑於 MB 嘅保密法，我係唔會答你任何問題。我預咗你會咁講，我亦都明白警隊入邊唔同 session 嘅做嘢方式，所以今次嘅談話過程淨係得我同你。我已吩咐咗啲手足，我哋嘅對話係唔會錄影，所以望 Madam 你可以入座。你哋唔好嘥時間啦，你根本就行錯方向。如果唔查，又點知個方向啱唔啱啊？你都係一個有經驗嘅警務人員，如果俾揾到啲線索，我相信你都會咬住唔放查落去。我只不過想揾出個真相，希望你明白。咁你想知啲咩？黃正雄死之前曾經俾棒球棍襲擊過，點解支球棍上面會有你嘅指紋？因為支棒球棍係我喺黃正雄出事之前嗰日買去村屋度送俾佢嘅。送俾佢？你哋咩關係？識咗幾耐啊？呢個問題關乎我哋 MB。呢單係兇殺案，係我哋重案組嘅 case， 唔關 MB 事。我唔該你答清楚。我同黃正雄識咗2年，我同佢只係單純警務人員同線人嘅關係。如果只係線人，點解要送禮物俾佢啊？喂，阿嬸啊，Madam亮咧？佢做緊嘢喎。冇，佢就話帶過去屋企搜證嘅，點解 cancel 咗啊？總之就峰迴路轉有排講啦。Madam 啊，好唔得閒啊，而家忙住審緊 MB 個 Madam 媽。Madam媽？點解啊？原來啊，襲擊黃正雄支棒球棍有佢指模喺度嘅，話唔定佢遲啲變埋殺人疑犯添啊。OK，咁有咩你俾電話我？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江仔，有冇開信刀啊？信。誒，有錢。哇！你咁危險，想插死人咩？唔好意思啊，嗱，咁就插唔到你。唔該晒。江仔，攞黃正雄嗰支棒球棍嘅資料俾我。又有新發現啊？全靠你。有一樣嘢我諗極都唔明，點解黃正雄會冒雙重嘅生命危險，你要幫佢做線人？
第一，佢有體內藏毒。如果啲毒擺喺身上超過10幾個鐘，又或者有滲漏嘅話，佢會冇命。第二，佢係幫大貴做嘢嘅。如果俾大貴知道佢係內鬼，佢一定會有殺身之禍。但係黃正雄都仲會肯幫你。你話如果佢係臥底，我仲會明啊。但係黃正雄只不過係一個賣緊劣質軟劑嘅賊家。會唔會係有人想急於立功破案，所以逼黃正雄做嘢？黃正雄想縮沙，跟住佢仲用非常嘅手段逼佢，最後錯手殺咗佢。我冇殺到黃正雄。我唯一可以話俾你聽嘅嘢，就係黃正雄所做嘅一切，全部都係佢自願嘅。咁點解會咁樣幫你？幫到連命都唔要啊！你而家喺度嘥緊大家嘅時間。Come in。Madam，添上有事揾你。咩咁啦？可唔可以借你少少時間？我過隔房傾。你話有少少時間，係咪單 case 有新進展？應該係話我嚟揾你咧，係想幫你慳翻少少時間。我同阿心通過電話，咩得媽應該唔係你想揾嘅疑犯。嗱，你睇下，我睇過黃正雄嗰支棒球棍嘅指紋報告，就當呢支筆係一支棒球棍。咩得媽手指公嘅指紋咧，就印咗喺棒球棍嘅末端，即係呢個位置。以佢咁樣揸棒球棍嘅姿勢，絕對唔係一個攻擊嘅動作，反而係將支棒球棍遞俾人。咩得媽都話支棒球棍係佢送俾黃正雄。而家證據同口供都吻合，咩得媽應該係無辜。真係咁簡單？有時指紋出現嘅地方比指紋更加重要。證據改變咗，調查嘅方向亦都跟住要改變。唔好意思，咩得媽，我冇嘢問，你可以走啦。唔該晒。重案組咁快搞清楚件事，辦事效率幾高，辛苦晒。不過都要多謝添 Sir 幫手，唔該晒。我收工㗎啦，一齊食飯。西班牙火腿啊！嗱，你哋食住啲先，好快有其他嘢食㗎。唔該晒你喎，江仔。正啊！我嘅至愛火腿。丁丁啊，你食咁多嘢，因住肥死你啊！到時着唔落件婚紗咧，阿 Sam 逃婚都有份啊！咁你食啦。好質俾我啊！喂，我唔該你得閒提下佢啦。我真係怕咧，到未結婚嗰日之前咧，佢就已經做簽體㗎。呢個可能性好大。做咩，小柔？諗緊單 case 啊？係啊。而家查到黃正雄單 case 同阿咩得媽無關，咁即係話嗰邊線索斷咗。至於酒保陳子成嗰單 case 咧，打 war game 個13個人，我哋查過背景係完全清白冇可疑。除咗劉珊珊話聽到有 VV 聲同埋耳仔痛之外，其他人都冇問題，都唔知有冇關。你有關啊？乜嘢啊？唔係咩？嗱，邊位叫我老豆同我通伯一齊上大陸嘅嚇？又係邊位家姐話會煮飯煲湯照顧我呢個細路？結果咧啊？結果咪冚唪唥都係我做晒，煮飯煲湯啊，洗埋你啲衫抹埋地啊！啊，唔關你事，關邊個事先？你使唔使咁多人嚟話我啊？做咩要幫手啫？沙律。唉。快！喂，我俾啲嘢俾大家玩啦。聽唔聽到啊？聽咩啊？我再俾多次機會你哋。點啊？播完啦。播咗啲咩啊？啲 VV 聲。耶！得你同我聽到啫。原來呢度咧得我同你未超過25歲咋，得我係最後生咋。喂！你哋玩緊乜嘢啊？小柔過嚟啊！過嚟。我俾你玩啦。點啊？冇嘢啊，不過耳仔有少少痛咯。你玩緊高頻鈴聲係嘛？聰明，我啱 download 咋。呢個咧係而家年青人最 hit 嘅 mosquito ringtone，睇佢上堂嗰陣老師聽唔到啊。嗱，人類對2000兆赫嘅聲音頻率咧就最敏感嘅，呢種鈴聲嘅頻率就介乎喺8000至1萬，所以就唔係人人聽得到嘅。人嘅耳蝸係呈卷狀形，最接近音源細胞嗰 part 就係處理高頻細胞，後邊嗰 part 就係處理低頻細胞。當高頻聲音進入耳蝸，首先就會同高頻絨毛神經細胞產生共振，
但係每個人接收呢啲高頻嘅反應嘅時候都表現唔同，會隨住年紀同埋噪音嘅影響而衰退，所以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聽到呢啲高頻聲音。相反，如果遺傳基因嘅影響，有啲人可能會對呢方面有特別敏感嘅反應。呢啲咪幾得意喎，等我 download 嚟玩下先。我勸你係咪啦？聽得多呢啲咧，就會對耳蝸內嘅絨毛細胞咧產生損害。你唔好以為自己聽唔到就冇事啊！其實喺過程裏邊咧，係會損害到你個耳蝸裏邊嘅其他細胞，會引致耳鳴同埋頭痛，更甚至乎會影響睡眠同埋聽覺。如果再嚴重啲嘅話咧，分分鐘會導致短暫失聰添。咁危險㗎？咁唔玩啦，delete咗佢先。阿小柔啊，你頭先咪話嗰個劉珊珊聽到 VV 聲同埋耳仔痛嘅？係。唔通同呢啲高頻有關？可以同佢做個實驗喎。喂，阿嬸啊，你幫我揾打 war game 嗰個劉珊珊啊。劉小姐，我哋而家同你做個簡單嘅實驗。如果你一陣聽到咩聲，同我哋講就得㗎啦，明唔明白啊？咁開始咯噃。點啊，劉小姐，聽唔聽到咩聲啊？淨係聽到啲 VV 聲。係咪同上次喺 war game 場聽到個 VV 聲一樣啊？係啊。咁你有冇覺得耳仔痛，好似上一次咁？咁啊冇啊。或者我哋再試多次啊！如果你覺得耳仔痛嘅話，就話俾我哋聽。啊，好痛啊！同嗰啲聲一樣㗎。劉小姐，呢邊啊。成17000個 Hertz， 有咩嘢咁高音頻？好大機會舊笛。死咗。呢度已經成為凶案現場，任何人都唔可以離開。限量版嚟㗎！喂 ，stop！Madam。添 Sir 係元旦。做嘢啊！阿 Sir Madam 有咩事啊？我哋喺你個 war game 場度揾到啲嘢。我哋懷疑呢一把就係殺死陳子成嘅氣槍，係呢一隻狗，但我哋揾到。隻狗好似受過訓練喎，你養㗎？咩狗啊？呢度四周圍都係狗㗎啦！你哋喺度揾到空槍，都唔代表我殺人㗎。你咁緊張做咩啊？你咪同陳子成有咩過節啊？乜嘢啫？上次咧佢嚟打 war game，整爛咗支槍，又唔肯賠喎，同大聲夾惡，我哋咪嘈咗兩句咯。點解上次問你唔講啊？我以為唔重要，咪冇提咯。我識法律㗎，你哋冇證冇據咧，唔拉得我。你明知佢盲嘅就冇逼佢做啦，你想佢拆咗我間嘢咩？阿 Sir Madam，你見到我幾忙㗎啦？我聽埋個電話先啊。呢兩隻狗呢度養㗎，叫咩名啊？一隻叫紅豆，一隻叫綠豆，不過紅豆死咗啦。佢哋除咗聽你話之外，仲會聽咩人話？知唔知有冇人訓練過佢哋啊？我唔知喎，呢度啲狗咧，通常都係場主同我哋啲夥計喺度打理嘅，其他客都可以同佢哋玩嘅。
有冇人訓練過佢咧？我唔知㗎。咁你有冇見過照片入邊呢幾個人啊？呢兩個咧我未見過，呢個咧係熟客嚟嘅。不過平時我淨係遞槍俾佢嘅咋，出到去我哋冇聯絡㗎啦。咁喺案發當日有冇見過啲咩可疑嘅人，或者有冇啲咩特別嘅發生過？嗰日咧，我喺廚房出邊跌親，連副眼鏡都整爛埋，隻手又污糟晒喎，未入廁所洗手咯。之後你哋警察拍門，我先知出咗事咋。我都想去洗手間，男廁喺邊度？嗰邊啊。唔該。信啊！你企喺度做咩啫？快啲做嘢啦！你啊，掃快啲啦！麻煩。江仔，支槍我會送去軍械鑑證科。咁啲原彈我攞翻去化驗啦。嗯。添 Sir， 喺啲原彈度驗出有 Darius Ellipsis 㗎。魚藤？添 Sir， 軍械鑑證科 report 出咗，我哋喺窩金場揾到一支短氣槍，個火力有成20焦耳咁多，絕對足夠用嚟傷人或者係殺人。同埋鑑證科都 check 嗰支槍，揾唔到任何嘅指紋。個兇手識都用膠袋包住支槍，仲叫隻狗嚟擔走佢，佢又點會咁唔小心留低啲指紋？都好精密喎。幾精密都好啦，都會百密一疏。仲記唔記得咩係羅卡定律？凡係有兩個物體接觸，就會產生互相轉移嘅現象，即係會帶走一啲嘢，亦都會留低一啲嘢。係你偶像法證之父羅卡講嘅。冇錯啦，證物係會轉移，幾細微嘅證據都逃唔過尖端嘅科技。唔該晒，拜拜。法證已經證實咗支氣槍上面有料到，我哋可以出發拉人。Yes, madam。綠豆搞掂啦。乖啦，綠豆。凌聰信先生，呢一張係法庭發嘅搜查令，我哋有足夠嘅證據懷疑你同謀殺陳子成一案有關，麻煩跟我哋翻警署協助調查。你哋唔係因為有原彈就話我殺人啊？當然唔止原彈啦，仲有你改裝到20支嘅氣槍。當日你就拎住呢支氣槍，匿在窩機場入邊嘅茅屋度，準備射殺陳子成。但係你第一槍 miss 咗，跟住誤傷咗葉志文，所以你要開第二槍，先至可以射中陳子成。你亂講！你哋揾到支槍啫，都唔一定係我㗎。我哋喺死者陳子成身上同埋我哋揾到嗰支氣槍入面嘅原彈，都驗出有魚藤成分。通常魚藤係愛嚟毒魚，又或者種有機菜嘅時候愛嚟殺蟲。除此之外，仲可以幫啲狗除虱。你咁中意狗，應該知道狗有一種習性㗎，就係最中意沖完涼之後揈乾晒身上面嘅水。如果你有用魚藤水幫綠豆沖涼，呢間屋入邊應該佈滿晒魚藤水。我諗呢度嘅原彈都驗到相同成分嘅魚藤。我冇殺人啊！案發嗰日，你哋啲伙計喺廁所度揾到我嘅，而啲槍係喺山邊個窿度揾到，咁遠距離。我邊有時間抌咗啲槍再翻嚟啊？好簡單啫，因為你有幫兇。添 Sir， 我喺佢間房度揾到支狗笛，我可以肯定呢支狗笛上面一定有你嘅 DNA， 你就係用呢支狗笛嚟控制佢。其實你一早就訓練好隻狗，幫佢運走支槍，因為你知道呢個場度有咁多狗，根本就唔會有人嚟。但係你估唔到，嗰日喺 War Game 場入邊，其中有一個人對高頻聲音都有反應。當你一吹響嗰支狗笛嘅時候，佢唔單止聽到 VV 聲，仲覺得耳仔痛添。所以嗰日案發之後，我哋已經即刻喺隔離場過嚟，但係都揾唔到兇器。但係案發嗰日我打爛咗眼鏡喎，我有成千度近視，如果冇戴眼鏡就等於盲咗，我點瞄準個人嚟射啊？你都幾聰明啊！喺案發嗰日，你做咗場戲，話俾全世界聽你打爛咗副眼鏡，等人人以為你大近視睇唔到嘢。其實你睇得不知幾清楚，因為你戴咗隱形眼鏡。我都想去洗手間，男廁喺邊度？嗰邊啊。
殺咗人之後，諗住抌咗副隱形眼鏡就冇人知啊！但係你太唔小心，其中有一隻黐咗喺個洗手盤嘅去水位。警察啦，開門啦，有冇人啊？哦，嚟緊嚟緊嚟緊！或者我哋可以幫你驗埋眼㗎，睇下我執翻嚟嗰隻隱形眼鏡上面嘅度數同埋弧度，同你係咪吻合？仲有隻 con 上面應該有你 DNA 嘅淚水分泌，唔到你唔認。係啊，我係有用狗笛啊，我係有戴 con 啦，咁都唔代表我殺人㗎。支槍有我指紋咩？你夾畫得咁好，戴埋手套，支槍又點會有你嘅指紋？不過我哋一樣可以證實到你就係兇手。就係因為你戴 con， 你就俾佢出賣咗你。初初戴隱形眼鏡嘅人對眼都會覺得唔舒服，就成日攞手捽眼，無意中就將啲淚水揩咗喺手襪上面，再轉移落支氣槍嗰度。我哋喺支氣槍嘅掹雞位置度揾到帶有你 DNA 嘅淚水分泌，我可以證實你就係最後開槍嘅人。你而家冇得抵賴，陳子成只不過係 war game 場入邊一個普通嘅客人。究竟你哋有咩仇口？你要咁冷血殺死佢？冷血嗰個唔係我啊，係陳子成啊！佢連啲狗都唔放過啊！次次嚟呢度玩，都揾啲狗試槍，射到佢哋傷晒。紅豆，紅豆！我知我大近視，冇咗眼鏡，乜嘢都睇唔到。由細到大，個個都笑我係盲盒噶，個個淨係識得笑我、蝦我。不過我習慣噶啦，我都冇朋友嘅，直到嚟到呢度做，同紅豆同埋綠豆去相處，先知邊個係我真正嘅朋友。我開心嗰陣，佢哋會陪我周山咁樣跑；我唔開心嗰陣，佢哋會好乖咁樣坐喺度聽我講嘢。我講乜嘢佢哋都聽啊！我真係當佢係好朋友噶。佢哋都有性噶嘛？點解嗰啲人冇人性啊？佢哋條命就係命，紅豆條命唔係命啊？點解佢殺咗紅豆可以冇事啊？嗰個衰人死有餘辜啊！我同綠豆都係為咗紅豆報仇嘅啫。你而家要坐監啦，以後邊個照顧綠豆？啊？我以後都照顧唔到你啦，你記住聽波哥哥佢哋話。我想上 Doctor Two 嗰度。哦 ，Madam 啊，呢位葉志文先生話有事揾你。Madam，咦，出咗院啊？冇事啊嘛？哦，冇事，醫生同我做咗檢查啦。喂，咁啊啱啊！殺死陳子成同埋射傷你個兇手咧，我哋已經拉咗啦。原來就喺 war game 場做嘅伙計嚟嘅。咁律政處咧就會正式控告佢謀殺同埋傷人。到時有可能要麻煩你幫我哋做證人嘅喎。冇問題。啊，係啊，Madam啊，我想問下我可唔可以攞翻工具箱條鎖匙啊？嗰條鎖匙而家喺法政部嗰度，同埋條鎖匙嘅要做呈堂證物，可能暫時冇可以俾翻你住喎。但我趕住要開個工具箱嚟開工啊，同埋我鎖匙扣對我嚟講好有紀念價值㗎。我明，但係唔好意思啊，呢一個係法律程序。總之單 case 完咗，我哋會盡快俾翻你㗎啦，希望你體諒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唯有揾開鎖佬啦。唔該晒你 ，Madam。唔該晒。我想。上次咪同你講過，黃正雄有啲傷痕，可能要過幾日先浮現出嚟嘅。啱啱嘅新發現。第一個新發現就係喺黃正雄塊面度有啲新嘅瘀傷，好清晰可以見到。第二個發現就係喺個胸口上邊有個瘀痕，而呢個瘀痕睇嚟似一個鞋印。仲有，我哋之前咪講過，黃正雄喺身上邊有啲棒球棍嘅傷痕，你睇下，啱啱發現咗啲有條形嘅傷痕添。公仔，張摺凳可能係喺屋入邊掟出嚟嘅，攞翻去化驗。
呢個傷痕有冇可能係由摺凳造成？都有咁個可能。張凳喺屋外面俾雨水淋過，所以有證據都可能已經沖走晒。一般嚟講，我哋會遲啲先處理，我哋會處理咗一啲有用嘅證據先。但係就咁睇嚟，啲雨痕真係好似喎。咁即係話呢張摺凳就係兇器之一。但鑑證科驗過，凳上面係冇指紋，究竟仲有啲咩嘢會留低咧？即係做線索。係豆腐渣，好彩啲豆腐渣留咗喺凳架，如果唔係一早已經俾雨水沖走晒。呢啲咪叫做天意啦。點啊，嬸？揾到黃正雄屋企人。10點幾，正雄打電話翻嚟，佢話佢第二朝早要過馬拉做嘢，咁我咪同個仔第二朝早就翻咗大陸，直至到今日，啲差人叫我去認屍，我先知道出咗事。黃太啊，節哀順變啦。其實我哋都想盡快揾到殺死黃正雄嘅兇手。你知唔知佢有啲咩仇口？點解有人會殺佢嘅？我唔知啊，我老公從來都唔會同我講佢喺出邊嘅嘢㗎。咁你知唔知你老公平時有啲咩朋友㗎？我淨係知道佢有幾個小學嘅舊同學。咁佢哋平時有冇來往？又或者你有冇佢哋電話號碼？來不來？我聽我老公講，佢哋會入馬場，但我從來都冇見過佢哋㗎。佢哋冇上過嚟揾你老公咩？冇。你先生都錫你哋喎。我知道佢喺出邊揾錢好辛苦，都係為咗呢頭家，為咗我同個仔。佢平時翻嚟，最中意坐喺呢張梳化，翹住個仔睇電視㗎。爸爸一定會翻嚟嘅，佢應承過我話會帶阿仔仔嚟到佢媽嘅。咩啦？睇嚟佢同黃正雄嘅關係唔單止一般市人同警察咁簡單。添 Sir，咁錯當我咩啦嘛？沾咗魚藤水嘅鉛彈，空氣上揾到兇手嘅淚水分泌。添 Sir 真係俾我結識到法證破案嘅力量。咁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？聽講黃正雄單 case，你哋有新線索？係喺黃正雄住嗰間村屋外面，我哋揾到張摺凳，摺凳上面發現到啲豆腐嘅殘渣。我哋查過㗎啦，而家全香港大約有16間豆品廠，我哋已經攞晒豆腐樣本翻嚟做化驗，睇下張摺凳上面嘅豆腐殘渣屬於邊一間嘅。一有報告，我哋就會 send 俾重案同你哋 NB 㗎啦。咁我等你消息，唔該晒。點啊，嬸？Madam啊，發展部嗰份豆腐渣嘅報告啱啱出咗，原來係嚟自九龍城嘅星禾豆品廠。咁好啊，我而家即嚟啦！我同阿正去搞掂得㗎啦。小柔，得未啊？快出嚟啊！得啦就得啦。咁好啊，你哋一查到啲咩即刻通知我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哇，好靚啊，小柔！梁小姐，條裙你着得好靚喎，不過似乎越嚟越苗條喎。梗係啦，搽我咁薄曬，梗係瘦咗啦。不過咧，條腰真係要改細少少。唔緊要啦，其實新娘最靚最 fit 咪夠咯。咁襯我嗰位靚女啊，都有翻咁上下噶嘛。喂，我頭先咧幫你揀咗呢個頭飾啊，睇下襯唔襯你？Sorry，呢個位有冇得改啊？有。點啊，江仔？啲血跡係屬於艇仔東嘅。知道。仲查到佢住九龍城添。咁係星禾豆品廠附近啊？係，冇錯。好啊，唔該晒。阿嬸啊。點啊，Madam？
證實咗黃正雄身上面嘅血跡係屬於艇仔東嘅。咁即係話黃正雄死之前係同艇仔東有個打鬥，所以我哋嘅 target並唔係星河豆品廠，而係住喺豆品廠隔離大廈3樓嘅艇仔東。聽住阿嬸，一定要刮到艇仔東翻嚟。Yes, madam。喂，好，唔該晒。Madam， 收到法證邊嘅報告，接燈上面嘅豆腐渣咧，真係屬於呢間豆腐廠嘅，而黃正雄衫上面嘅血咧，真係屬於艇仔東。Madam， 你真係有先見之明，一早你就報佢。艇仔東同黃正雄都係跟山民揾食。之前黃正雄提過艇仔東係住喺呢一度，咁啱有一間豆品廠喺附近，我覺得佢同呢單 case 一定有關。我就唔信佢唔翻嚟自己個竇，我一定會揾到佢。小柔啊，我着呢條裙靚唔靚啊？咦，林小姐，你朋友咧？唔好意思啊，請問你哋嘅頭花出咗日要幾多錢㗎？艇仔東啊！艇仔東，真係唔抵啊！仆咗成朝俾人截糊。冇事吧？追！艇仔東，好！個窗開咗。坐低啦。我早知你會出蠱惑嘅。我係毒品調查科高級督察馬國英，有單關於黃正雄嘅 case 嘅嘢，有嘢問你。咩事咁嚴重啊？又重案又毒品調查科咁俾面啊！喂 ，Madam， 我呢啲一等良民嚟㗎啦，個身冇嘢㗎啦，睇下。黃正雄嗰啲嘢關我咩事啫？我冇嘢講㗎。你艇仔東係出名嘅毒品拆家，你會係一等良民？係嘅，俾警察追就唔使病埋喺暗格啦。睇嚟你呢度都唔止一個暗格。如果我申請個窩輪拆晒你啲牆，起晒你啲貨，唔知你要坐幾多碌咧？喂，Madam，唔使玩咁大啊嘛！想知啲咩啊？我想知道黃正雄死嗰晚究竟發生咩事？黃正雄啲丸仔係咪你散俾佢㗎？係咪你哋分贓唔勻所以懟冧佢？喂，冇啊！你冇屈我啊，唔係我殺佢㗎。警方喺黃正雄間屋嘅接凳嗰度揾到豆腐渣，我肯定你去過佢間屋。係，佢嗰日打個電話俾我，咁我咪去咗嗰度揾佢咯。得啦，話過嚟就過嚟啦，等一陣都嘈喧巴閉。喂，睇住啊！啊，個人嚟啊！你係咪用接凳打死黃正雄？我嗰晚係有同佢嘈過，但係我冇打死佢啊！係，我嗰晚係去同佢收丸仔數。你使唔使食水咁深啊？啲丸仔溝到咁雜，有條僆仔就食咗出咗事啊！件事搞大咗，大家攬住一齊死嘅咋？冇咁大單啊，吹水咩？唔信係嘛？你自己食嚟聽。當人喐我！我認我有用摺凳打過正雄，但係佢真係冇死到㗎。我仲俾佢嘈到嘔晒血添。嗱，仲有啊，我成邊瘀晒㗎，我都好傷㗎。我冇呃你哋嘅咧，我真係冇殺到人啊。黃正雄死咗，而家死無對證，你講咩都得㗎啦。哎呀，真係㗎！嗰晚我走咗之後，我截的士落咗尖沙咀。我仲去咗便利店買一包煙同埋藥水膠布，之後就落咗間巴度 join 我啲 friend。我真係冇翻轉頭殺人啊！唔信你哋去查下我咯。咁你知唔知黃正雄仲有咩仇口？咁出得嚟行梗係有㗎啦。不過如果去到懟冧佢咁嚴重嘅，呢輪又唔覺喎。我哋喺黃正雄條屍個位入邊起咗成公斤貨，即係話佢臨死之前係準備緊單大嘢。佢咁樣死咗，梗係有人攞多着數。會唔會係你哋嘅死對頭做㗎？呢個石頭勇？我冇講過，你
你講嘅。喂，唔係啊，Madam，我以為你都懷疑石頭勇懟冧阿正雄㗎咋，乜唔係咩？而家係我問你，唔係你問我。Madam，點啊？俾佢走甩咗啊！我哋抄暈晒啊，連後巷都抄埋都唔見。咩得啦？好薄喎！我哋問完佢噶啦，你哋可以帶翻去。嚇？又問？咁你再講多次得唔得啊？你頭先匿咗去邊啊？揾極你都揾唔到嘅。帶上車啦！喂，大家同一時間收到法證報告，即刻嚟㗎啦！我哋仲追埋上樓，咁都捉唔到人，反而俾 MB 捉到。你幫佢唔係刮到咩料，唔話俾我哋聽咩？咁樣俾人接估啊，真係幾日都瞓唔着。而家事實係我哋遲人第一步，做好自己嘅嘢先講。Dr. Koo，點啊？你日頭啊掛住做嘢，夜晚就對住啲嘢清，你幾時過嚟望下我啊？你一講啦，即刻望咯。啲湯煲好啦，擺出嚟飲啦。你一講咧，我就即刻出嚟飲。咪住咪住，你過嚟過嚟過嚟，啊，坐低。你搞乜嘢啊？無端端喺屋企，哎呀，着住啲高踭鞋啊！我要練習多啲啊嘛！之前啊，我同你影婚紗相啊，着2寸高踭鞋咋，已經唔慣啦。咁辛苦嘅咩？嚟，我幫你按摩下。我咁大個女啊，都冇着過底泳踭噶嘛。之前啊，家姐個婚禮度啊，見到佢着住高踭鞋啊，好痛啊！佢一下唔小心就撲親添啊，幾瘀啊！你都唔想你個新娘子啊咁論盡行婚禮啦，係嘛？咁辛苦點得㗎？咁就要除咗對高踭鞋，唔好再着高踭鞋，換翻對拖鞋。我點可以俾我老婆仔咁辛苦㗎？唔再着高踭鞋，咁點結婚啊？冇人講過結婚一定要着高踭鞋㗎，着波鞋都得㗎噃。為咗我哋個波鞋情緣啊！點講都好啦，到時咧我就會買一對全世界獨一無二最靚嘅波鞋俾你着，咁就一個冇人試過嘅波鞋婚禮啦。算你啦，咁錫個老婆。咁唔錫個老婆出嚟做咩咧？等我去開啊！消滅者成日話幫人，以為自己好偉大，得把口，打贏我把刀先講。幾時出嚟隻抽？速遞公司送過嚟㗎，睇下咩嚟嘅？又話有湯飲？我而家去筆啦。乖。自從 Simon 報咗艇仔東出嚟之後咧，戴季同石頭勇兩邊嘅情勢就一觸即發。先係石頭勇2間卡拉 OK 俾人掃場，跟住戴季幾間收容浴室，有人劈友同埋搗亂。尋晚戴季嘅酒樓又俾人縱火，總之就互劈互踢，7個咁亂咯。預咗佢哋㗎啦。不過而家我最想知嘅就係究竟邊個殺死黃正雄？邊個做都好啦，佢都走唔甩㗎啦。一係咧就俾人懟冧，一係就俾佢撻翻嚟啦。本來就想打冧戴季同馬拉合作嘅販毒集團，估唔到石頭勇嚟搶埋一份。咁好，由得你哋鬼打鬼，大家互對咯。咁又係，佢兩邊是但一邊冧咗都係好事嚟嘅。有人幫我哋做咁半功夫，我哋唔使咁辛苦添。剩翻嗰個無論係戴季又好，石頭勇又好，是但一方佢哋都會繼續同馬拉嗰邊合作。只要佢哋接到單大嘢，我哋就同國際刑警聯手拉人。今日佢哋應該會做嘢。當我冇料到啊！石頭勇燒我酒樓，我燒翻你全家！阿叔，我晨早啊都懷疑啊係佢殺死正雄噶啦。嗱，我哋明明約咗班馬拉佬啊，準備 check 下正雄帶嗰批貨噶嘛，點知正雄冇到，嗰班馬拉佬咧就孖孖叉叉，跟手單過億嘅生意咧就俾石頭勇搶咗。
阿叔你話邊有啲時間教得咁準，執到我哋死雞㗎？唔係佢冧正雄，仲有鬼咯！我劈死個石頭，用成單生意搶翻嚟，我唔叫大貴。喂，大貴，咁得閒呢嘆下午茶啊？係啊，勇哥，啊你都得閒喎。咁啊係嚇，最近咧嗰啲卡拉 OK 係咁人掃下咁啊得閒啲。哎呀，講起我啲咪生意仔，10歲啦，賺唔到錢。早啊想接埋佢啦，不過你又唔同啦，得嗰幾個場口接牙，係咪先？喂，老實啦，聽講呢輪你俾人搞係咪啊？唉，嗰啲蝕本生意我唔自在㗎，養班伙計冇辦法嘅啫，冇咗啦，打場牌算啦。咁啊，梗係啦，梗係啦。誒，夠啦，斟兩杯茶，等我同阿貴哥飲翻杯得佢順下條氣嚇。唔使啊！我受唔起啊！咁客氣做咩啊？架車到咗，隨時行得。哦，好啊，唔好意思，啊，我趕住傾埋單大嘢，你兩叔就慢慢嘆茶，不妨一個包，小心行啊！誒，你同我定啊！得戚到佢個衰樣，睇下幾時同佢埋單。阿叔你放心，就算有刀有槍有手榴彈啊，都有我頂住。啊，死就死佢先，乖啊！先生，做啊？你攞個電話？哦，我㗎。哦，